古今中外，長者係最常跌倒嘅年齡界別之一，佢哋往往會因此而引致嚴重嘅受傷，甚至死亡。本短片主要係探討一啲關於跌倒嘅成因同埋預防措施，俾各社區人士參考。希望大家睇到呢一套短片之後，能夠靈活運用，當遇上問題嘅時候，務請諮詢你嘅物理治療師，以便作出跟進。一般嚟講，跌倒嘅原因包括有內在同外在因素。以下落嚟將會逐一同大家介紹。常見嘅內在因素有：隨住年齡嘅增長，長者存在危機較大，所以佢哋跌倒嘅風險往往比其他年齡組別為高。正常嘅肌力對於預防跌倒係不可或缺嘅。舉例嚟講，股大肌同埋四頭肌嘅強弱對預防跌倒係相當重要嘅。平衡反應減弱。步態不穩方面，長者因為骨骼肌肉系統嘅強度同彈性嘅退化，以致步伐變小，腳無法抬高，雙臂擺動幅度縮小，以導致重心不穩。加上平衡協調功能同感官功能退化，令到老年人極易因碰到障礙物，身體傾斜而跌倒。視力問題。隨住年齡增長，導致視力模糊，難以判斷深度，瞳孔對光暗嘅調節較慢，害怕遠光，從而對環境嘅觀察力降低，都會引致跌倒。疾病亦都係另一個危害因素，尤其以慢性病者為甚，例如中風同埋柏金遜病者嘅步態同埋平衡功能往往較差，因而引致跌倒。至於用藥方面，使用鎮靜劑、安眠藥、降血壓藥同降血糖藥嘅患者，因為藥物嘅副作用，亦都會容易造成昏昏欲睡或暈眩而跌倒。家居或院舍嘅通道放滿雜物，以致長者容易絆倒。此外，地面上嘅積水、可移動嘅地氈或者抹布，亦都係非常之危險嘅。加上夜晚光線不足同睡床過高，起床嘅時候就會因雙腳未能着地而失足跌倒。同樣，穿過鬆同過長嘅褲、光滑嘅鞋底，亦都會容易引致跌倒。此外，唔適當咁使用助行器具或者忽略咗相關嘅保養，都係十分之危險嘅。預防跌倒嘅介入方法有好多，包括有適當嘅藥物處理。改善居住環境，例如唔好用可移動嘅地氈，定期清理通道上嘅雜物，保持室內光線充足，使用適當嘅助行器具，同埋勤做運動等等。而本光碟將會集中介紹預防跌倒嘅運動俾大家參考。眾所周知，運動可以強身健體、延緩衰老。經常運動嘅人肌肉較強，關節柔韌度較佳，反應靈活，對於預防跌倒方面有莫大裨益。對於機能障礙，例如肌肉乏力、關節僵硬、平衡力差而引致有跌倒傾向嘅老人家嚟講，就可以靠一啲針對性嘅運動嚟改善身體上面嘅毛病啦。進行運動之前，必須就各方面作適當嘅預備，例如環境方面要保持光線充足、空氣流通，並預留足夠嘅空間，避免阻礙上肢伸展。亦要選用堅穩、有靠背、扶手，令長者雙腳可着地嘅凳。衣着方面，要着稱身輕便嘅衫同埋鞋，避免影響身體活動幅度同血液循環。做運動嘅時候要記住，保持呼吸暢順，避免急拉、忽動忽停嘅動作，由簡單同輕易嘅動作開始。如果身體唔舒服或者痛，就要立即停止啦。有需要時候可以為活動能力較弱嘅長者扣上安全帶。研究證實，
運動可以減低發生骨質疏鬆症同骨折嘅機會，並且可以減低相關嘅傷害。集體運動治療更加有利於改善同埋減低跌倒嘅機會。大部分住院嘅長者都有唔同程度嘅活動問題，左式運動正好提供一個安全而有趣嘅活動平台，就算佢哋坐喺度都可以做運動啦。為咗加深大家嘅印象，每個運動都有個特別嘅名稱，就等我哋一齊嚟練習一下啦。左右兼顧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頸部關節活動嘅能力。方法係將頭慢慢向左轉，維持數秒，返回原位，然後將頭慢慢向右轉，維持數秒，返回原位，重複數次。大搖大擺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肩膊關節活動能力同上肢交互動作嘅訓練。方法係雙腳平放，一隻手向前，另一隻手向後，一呼一吸，兩隻手同時向相反方向前後擺動，重複數次。頂天立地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伸展上肢肌腱同埋呼吸嘅訓練。方法係雙腳平放，雙手微微屈曲到胸前，吸氣，然後反手向上推直向天，維持數秒。呼氣，雙手慢慢放低，重複數次。上半左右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腰部活動能力同坐態平衡。方法係吸氣，手指指向地面，上身傾側到右邊。呼氣，返回原位，然後吸氣，手指指向地面，上身傾側到左邊。呼氣，返回原位，重複數次。美人照鏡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腰部活動能力、手眼協調同坐態平衡。方法係好似照鏡咁，將左手嘅手掌提高到眼前，吸氣，眼望手掌，腰隨手慢慢向左轉，呼氣，返回原位。換手，好似照鏡咁，將右手掌提高到眼前，吸氣，眼望手掌，腰隨手慢慢向右轉，呼氣，返回原位，重複數次。腳踏實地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髖關節嘅活動能力、坐態平衡同埋下肢交互動作嘅訓練。方法係左右腳輪流踏步，保持呼吸暢順，重複數次。舉足輕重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強化股四頭肌。方法係收緊左大腿上方嘅肌肉，伸直腳，腳尖指向上，保持呼吸暢順，維持數秒，然後慢慢放低。跟住將右邊大腿上方嘅肌肉收緊，伸直腳，腳尖指向上，保持呼吸暢順，維持數秒，然後慢慢放低，重複數次。手足情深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協調能力同埋坐態平衡。方法係吸氣，提起左腳，用右手掂左邊嘅膝頭哥，呼氣，然後返回原位。吸氣，提起右邊嘅腳，左手掂右邊嘅膝頭哥，呼氣，返回原位，重複數次。能屈能伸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提升足踝關節嘅活動能力。方法係吸氣，小腿用力，提起雙腳腳踭，呼氣，然後慢慢放低。吸氣，提起雙腳腳尖，呼氣，然後慢慢放低，重複數次。步步高升，呢個運動嘅目的係強化下肢嘅肌力同埋平衡力。方法係將雙手放喺扶手，重心傾前，
雙腳用力，嘗試慢慢起身，維持數秒，然後慢慢坐低。透過短片嘅介紹，相信大家對長者跌倒嘅成因同埋預防措施都有較深入嘅認識。但係付諸行動係最重要嘅。要留意，世上並冇萬全之策可以預防長者跌倒。應付跌倒唔應該用同一種方法套用喺唔同嘅長者身上。每個個案都應該獨立處理。當遇上問題嘅時候，請諮詢你嘅物理治療師，以便作出跟進。祝各位長者有個健康愉快嘅生活。